今次呢個車主應該咁樣形容，屬於喺當代改裝玩家裏面嘅稀缺品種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條柒頭專門買台大眾嘅速騰翻嚟，再將副大眾 EA888 3代嘅引擎搭配埋呢個4驅嘅系統，隻波箱仲要係 MQ350嘅手波添，成套搬喺咗上自己部車度。首先呢個花費就差唔多成部車咁嘅價錢啦。然而呢套咁嘅動力加傳動系統冇搭配喺國內大眾或者奧迪嘅車上面，換句話講就只能夠海淘翻嚟啦。喺好多玩車嘅後生仔裏面呢，對呢啲骨灰級嘅玩家都有一個愛稱嘅，就叫做傻嗨啦。不過唔緊要啊，我哋呢度係幫助呢啲傻嗨加重病情嘅中心，所以今次呢位患者呢又過嚟揾我哋加重病情啦。咁佢就要搞隻 LSD 落個波箱度，好衰唔衰噶啦？呢款 MQ350 4驅嘅波箱，嗰啲台機品牌、國產品牌都冇出佢嘅 LSD 嘅，幫佢搞咗隻 Pro 打翻嚟又矮咗成截，所以我哋只能夠不辭勞苦咁幫佢喺英國訂撚咗隻夸父嘅 LSD 翻嚟。聞說呢隻夸父嘅托心式 LSD 能夠做到個鎖止率80%嘅，咁嗨我，等我哋即刻裝上去試試水先。